啊？乜你而家冇力啦咩？提升你嘅力量啦！阿 Ken，你冇事啦？阿龍，我終於揾到你啦！不過一陣先同你打招呼啦，因為我哋而家首先要做嘅係收拾呢一隻怪物啊！好啊！你哋兩個似乎仲係死心不息想同我打噃。咁好啦，我就俾啲真功夫你哋睇下，嚟啦！要打低我域家，呢啲功夫仔係唔使得嘅，你哋要攞啲真材實料出嚟先至得噶嘛！你輸咗啦！犀利，我差啲失咗重心。呢個赤龍都幾犀利。永嘉，Ken，喐手啦！老公，旋風腿，升落去！你去死啊！